其實就係鄉郊區嘅服務需要咧，相比市區咧係匱乏啲嘅，即係佢哋係唔足夠一啲嘅。咁所以我哋救世軍盡我哋嘅條件去幫佢哋。咁我自己咧就其實係2000年啊，即係千禧年咧，先至入嚟呢個油潭尾村咧工作嘅，就開展咗我嘅好重要嘅社工生涯啊，喺呢條村嗰度啦。其實就我哋救世軍嘅社區發展工作咧，最重要嘅咧就係以人為本，同埋係主動出擊，逐家逐戶咁樣一點一滴咁去認識佢。咁啊，張婆婆咧就真係我哋救世軍嘅老友記。我哋講翻咧，就我哋而家油潭尾咧有好多指示牌、路牌。係啊。其實呢個指示牌咧，就背後咧係發生咗一個故事嘅。係。講下俾我哋聽啊。係啊，即係咧有一個街坊咧就有事有病咧就好嚴重，白車又冇路牌咧，佢又唔識路嚟，又唔知由邊度嚟到咧都救唔到落車到去咧就走咗咯。係啊，20幾年之前嘅事啦。係幾年啦。第一個10年咧，我哋呢度個環境咧，唔係而家咁方便同埋咁有啲社區設施嘅。其實我哋好多時有好多係爛地嘅，咁咧我哋又冇街燈嘅，同埋我哋成條村咁大咧，亦冇一啲路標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個10年咧，救世軍嘅同事咧就組織咗呢度嘅居民咧，逐樣咁咧向政府反映啊，又要串連啲街坊合作啊，咁啊將逐樣嘅社區設施咧建設起上嚟咯。同埋啲村民其實係好支持救世軍㗎，係啊。即係佢覺得有啲社區服務咧，咁啊入到嚟呢度咧係好難得啊！咁佢知道有啲服務團體啊，有啲工作者真係願意嚟到咁偏僻嘅地方做工作啊，做服務啊！即係佢哋個感恩嘅感情咧，係我哋好領受嘅咯，啊！企喺度係咪啊？係啊。企喺度。企埋啲，係啦，係啊。佢唔嚟啊？你影咗先。今日我哋救世軍咧就好開心咧，就有2位義務嘅攝影師啊，佢知道我哋條村咧又會有一個大改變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好想啲居民咧能夠人同景物可以留得低啦。咁我哋會今日影好多村入邊嘅景物啦，同埋會探訪一啲家庭咧，同佢哋影啲家庭照。做村民同行啊，就係同佢哋一齊面對呢個發展嘅過程咯，就同佢哋有傾翻多啲而家要收地嘅安排啊、準備啊咁樣，要提早幫佢哋睇下有咩方法咧，能夠喺呢一次收地發展咧，能夠有一個真係較為合情合理嘅處理嘅。